回顧翻歷史咧，我入嚟嗰時係1970年咧，就我叫睇好多啲人咧就寄翻嗰啲小郵包翻中國大陸。咁點解我呢叫小郵包係叫做豬肉？點解叫豬肉咧？因為佢多數用啲係啲毛巾嚟嘅包，咁我哋個形狀似豬肉，所以我哋叫豬肉。但係咧，但1972、73年咧，就郵政署亦都係將嗰個寄翻內地嘅重量咧提升到。咁嗰陣時咧就都好受到市民嘅歡迎。咁啲市民咧就都改用呢個方法。咁突然間咧就唔夠地方用啦，唔夠地方用點咧？郵政署咧亦都係租一啲地方嚟叫，譬如冰房啊，將呢啲咁每一日都係逐日咁清啲貨啦。咁其實呢個亦都係幾年後咧，因為中國內地嘅發展咧，亦都係少人寄咗翻去啦。咁隨住呢個互聯網嘅發展咧，咁好多人咧，而家香港人都喜歡用呢個郵購嘅服務。咁其實呢個亦都係香港郵政署一個好大嘅商機嘅轉變嘅。因逢今年係郵政署170週年紀念，喺度祝郵政署生日快樂。自從喺櫃位服務嗰度調到呢個內部嘅 sorting 嘅揀選工作，好多人以為我哋對嗰個顧客服務、對嗰個社會大眾個機會接觸好似係減少咗。其實我哋依家係日以繼夜咁樣，都係繼續為個市民服務嘅。從各位市民，你哋投入你哋嘅信件喺個郵筒嗰度，至到收件人能夠準時收得到，當中呢個過程都係靠我哋一班嘅專業嘅郵政工作人員嚟到完成呢個工作嘅。就好似我哋日常工作咁樣，喺嗰個郵筒度收集到個信件之後咧，當中我哋做一個叫做分揀嘅郵選嘅工作啦。咁喺你哋邊嚟講咧，我哋嘅顧客服務咧係完全係冇停到嘅。譬如話，大家喺個節日裏邊收到一個係好溫馨嘅一個信息嘅關懷啊，聖誕卡啊、賀年卡啊，甚至乎係最近大家收到嘅稅單嘅情報啊，喺一個咁繁忙嘅一個工作嘅環節裏邊咧，我哋嘅同事都係默默地咧為各位市民大眾咧做服務嘅。曾經喺我工作間嘅期間咧，收到一個突如其來嘅電話，就有一位市民咧，佢打電話嚟通知我哋，佢急於咧就話想我哋幫手幫佢截翻一封佢內附一張唔想寄出嘅支票嘅信件。咁我收呢個信息之後咧，就設辦法咧，就憑我哋嘅工作經驗咧，就話喺佢嗰個郵筒收集嘅區域嗰個路線，至到我哋翻到嚟我哋呢一個揀信部嘅過程裏邊，點樣去盡快幫佢揾到呢件郵件出嚟。咁好幸運地咧，通過大家同事嘅協助同埋努力底下咧，我哋喺嗰2-3個鐘頭裏邊咧，就成功地咧就接獲呢封郵件，亦都打電話俾翻呢位市民，通知佢我哋成功接獲呢個信件啦。咁呢位市民咧到嚟領取嘅時候咧，佢嗰份喜悅同埋充滿感激之前咧，我哋係感受得到嘅。從呢件事件咧，亦都睇我親身去睇得到咧，我哋個服務市民咧係既直接而且係對個社會大眾係有幫助嘅。就透過我哋去盡心盡力去工作咧，確實係可以帶出一個信息咧，就俾廣大市民知道我哋嘅郵政服務咧係迅速可靠同埋物有所值嘅。我喺郵政工作服務快要大約30年啦，但係相比香港郵政服務市民170週年呢個歷程咧，其實我係好短嘅。咁我喺呢度誠心咁樣祝願呢個香港郵政嘅業務蒸蒸日上之餘咧，亦都喺呢度希望各位同事同我哋嘅工作人員一樣，大家繼續盡心盡力咁樣去服務市民，希望我哋一日比一日做得更好，令到市民更加滿意我哋嘅服務。我哋大家一齊努力啦！耶！咁我記得有一次咧，就係我派信咧去一座住宅大廈裏邊嘅。咁去到個管理處咧，就見到有兩母女啦，好似喺度等我咁。咁佢哋一見到我咧，就好似好緊張咁咯喎，就嚟問下我平時派信係咪呢段時間嚟啊咁樣。咁我就係啊，通常都係12點零鐘嚟到呢度啦。咁佢就講個問題俾我啦，就因為佢個女咧就聽日咧收個中學會考嘅自修生嗰張 cert。咁佢問我可唔可以平時聽日咧可唔可以早少少嚟咧？因為佢個女咧就想報中學報中6嘅。咁我諗下因為我平時咧通常都要12點零鐘先去到嗰度，咁我就話不如我聽日我盡早嚟咧，第一個 point 嚟咗你哋呢度先啦咁樣。咁到第2日嘅朝頭早咧，咁我就早少少翻工啦。
咁就早少少咧就安排晒自己嘅工作，咁咧就喺個幫板嗰度咧就攞到份 cert 啊，咁係佢噶啦。咁我搞掂晒所有工作之後咧，就咁啊第一個 point 就去到嗰座大廈，咁咧就去到就佢兩母女咧就喺度真係等我咯喎。咁我咧即第一時間就俾咗張 cert 佢先啦。咁佢哋兩個好開心咁咧就即刻走咗啦。咁如是者咁我繼續工作。咁第二日嘅朝頭早咧就佢哋兩個咧就喺管理處嗰度咧就等我。咁你就多謝我啦，就話可以俾到張 cert 佢。咁佢個女咧就報到中六。咁大家都好開心。咁喺呢件事裏邊咧，我覺得我自己做咗少少嘢，就幫到個女仔，我都覺得好開心。首先恭祝香港郵政170週年快樂。咁我嘅期望就係大家繼續努力服務市民，將我哋香港郵政嘅精神帶到每一處角落。希望繼續有180週年、190週年、200週年咁服務市民。我記得咧有一次咧，有個老婆婆嚟寄信嘅，咁佢就唔識寫地址啦，咁就走嚟問我哋點樣做啦。原來咧佢係有封信咧想寄俾佢美國個孫仔，咁我見到佢咁彷徨，咁我就啱啱嗰段時間咧我就去食飯，咁我就幫佢攞咗地址，咁入去電腦嗰度咧用嗰個 copy and paste 嗰個 function 咧，就幫佢編咗將佢地址打上去，編咗好多張咁樣，咁就編咗落張紙嗰度。咁我就同婆婆講：我話婆婆啊，下次再寄嗰陣時咧，你就剪一張出嚟，將個地址連落去嗰度，咁你就得㗎啦。當用到咁上下咧，你就攞去影印，咁就可以再用過。咁婆婆就好開心啦，因為咧佢唔識字咧，有人幫到佢咧，佢就會好開心咯。自此之後咧，佢就成日用住嗰張紙去寄信俾個孫仔，咁佢就同個孫仔有更加密切嘅聯繫啦。第二件事咧就係嗰陣時我喺柴灣郵局做嗰陣時咧，因為嗰邊咧係一個比較係一個住宅區。係一個好多公共屋邨啊，好多小朋友嘅屋邨。好多時咧，啲大人咧帶埋啲小朋友嚟咧，就好悶咁樣企喺度啊，咁啊等交費啊，等買郵票咁樣。咁我就通常咧會準備啲糖咧擺喺個櫃桶入邊。見到佢哋咧，我就會俾粒糖佢哋食下，咁等佢哋可以開心啲。當佢哋嚟到覺得嚟到郵局都唔係一件好悶嘅事，佢哋會好開心。見到我喺度嗰陣時咧，就會走埋嚟，有時仲可以走埋嚟主動咁同我問我攞糖食添。有時咧，我哋好多有唔同地方嘅客人咧嚟到我哋櫃位嗰度喎，咁所以咧好多時咧會學咗啲唔同嘅方言咧同你打招呼，好似譬如印尼嗰啲傭工嚟到呢度寄嘢咧，我哋又會有時同佢講下Salamat pagi，原來呢句説話咧就解早晨咁解，所以咧佢哋聽到呢句説話嗰陣時咧都會好驚奇，點解你會識嘅咧？咁樣佢就會覺得好親切㗎啦。咁有陣時有啲日本嘅客人啊，有啲韓國客人啊，我哋都會用啲唔鹹唔淡嘅當地語言啊，或者去旅行學到嗰啲打招呼嘅語言咧，同佢哋打招呼。當我哋聽到嗰陣時咧，都會覺得好驚訝同埋好有親切感咯。咁嗰一刻咧，我會覺得好開心，因為我哋身為一個服務嘅機構，唔單止係要提供服務俾佢，仲要令到佢有一種好親切、好開心嘅感覺。咁好多時咧，佢哋翻轉頭咧都會主動同我哋傾下偈啊，同埋講下嘢啊咁樣咯。下次佢再翻嚟嗰陣時咧，佢就會用佢哋啲唔鹹唔淡嗰啲廣東話同我哋打招呼咁樣，我哋就會覺得好似同客人有一種交流，好開心咯。喺度咧，我就希望我哋上下同事本着我哋香港郵政將心比心嘅精神，繼續去服務市民，繼往開來咁樣，將一個良好嘅服務帶俾市民。希望每一位嚟到我哋呢度享受我哋服務嘅顧客都可以賓至如歸咁樣離開，我哋啲同事都可以開開心心咁樣做嘢。香港郵政生日快樂！我入咗石湖喺派遞局咧，約莫大約6年度啦。咁初期咧，我就負責喺上水市中心入邊派遞一啲村一啲商鋪啊，同埋一啲街道嘅。咁就最深刻印象有一次啦，就派第一封掛號郵件咧，就俾一個婆婆咁樣咧，就佢就寫錯咗地址，寫錯咗樓層，因為最主要啲樓層唔清晰，寫錯咗。咁佢好緊張，揾咗我幾日。咁後尾派到俾佢之後咧，就佢招呼咗入佢屋企，咁樣佢介紹原來嗰沓掛號信就係嗰啲孫仔啲相咯。咁樣就係出世到滿月嗰陣時，咁佢好開心樣，由佢個仔小學嘅相開始俾我睇，佢圍住間屋，原來圍住間屋咁擺咧，擺滿晒成個廳。咁就嗰個印象中好震撼。
咁就後尾就負責轉咗去做一啲派遞村落嗰啲啦。咁村落咧就真係難度高啦，咁樣始終新界圍村多啦，咁樣佢哋有唔同嘅方言啦，佢哋有啲客家㗎，有啲圍頭啊咁樣。開頭做嗰陣時有少少唔習慣，就係佢哋一啲方言上面唔明白啊。咁後尾慢慢經過苦練之後，咁就佢哋有啲譬如話唔食咗飯未啊、早晨啊咁嗰啲簡單嘅招呼都識啦。但係派村咧有一樣嘢好窩心嘅，佢哋每當大時大節咧會有啲水果啊。有啲粽啊，有啲月餅啊，咁樣咧就不經不覺會掛咗喺你個單車上邊啊。譬如話擺咗喺我哋袋入邊啊，咁樣我哋翻嚟攞信嗰陣時咧，就先發覺喺度覺得突然間好 warm 好難去形容啊，嗰種感覺好好。生日快樂！香港郵政170週年，冇咗大家，冇咗我哋香港郵政冇咁蓬勃嘅發展到而家，大家努力，耶！有陣時小朋友咧經過咧見到我咧，佢就會好大聲嗌郵差叔叔啊咁樣，但係媽咪咧就話唔係喎，係郵差姐姐喎，咁佢哋會覺得好開心。最難忘嘅經歷咧就係有一次上去樓派掛號信嘅時候咧，咁有一戶咧係少數民族嚟嘅，咁我知道嗰戶少數民族咧就啱啱咧就接小朋友翻學放學就唔喺度嚟，咁我就等到食飯嘅時間咧再去派多一次，咁想俾佢哋知道咧。香港郵政嘅服務咧係多行一步，係照顧每一個人嘅需要嘅。雖然工作量係多啦，咁有陣時喺公司裏邊咧，同事咧都會幫下手嘅，會分擔下嘅。嚟到屋邨咧，會有啲市民咧會覺得你好辛苦咧，就會喺你身邊問候下你辛唔辛苦啊咁樣嘅。咁聽完之後咧，你會覺得會係好滿足咯。好高興成為香港郵政嘅一份子啦！今年係香港郵政170週年啦，嚟緊嘅日子咧，我希望會同香港郵政咧繼續努力服務市民嘅，加油！